咁我以前讀高中嘅時候咧，讀一間私校嘅。咁講學校嘅上堂情況咧就係咁嘅。咁啲同學咧就喺後面咧，通常呢個時候梗係見到我以前個樣，認唔到我噶啦。咁嗰陣時啲同學坐喺後面咧，佢哋就睇雜誌啦、聽歌啦、喺度玩啤牌啦、食煙啦咁樣嘅喎。但係我冇同佢哋一齊嘅，因為我坐喺前面咧，好專心嘅睇我嘅馬經。咁自然咁樣讀書，成績一定唔好啦。咁當時我都冇乜感覺嘅。咁我出去做嘢啦，直到我做一份工，我俾當時嗰個職員話我成績好差，兜口兜面咁話我。我覺得好失望，同埋覺得自己嘅人生冇乜前途，好灰暗。但係我冇因為咁樣嚟發奮，我反而我借咗一啲嘢去麻醉自己，希望嗰啲嘢能夠俾到我快樂。我經常去睇午夜場，睇首輪嘅電影，特別睇到好嘅戲嘅時候咧，我好想嗰一刻嘅光陰停留落嚟，因為完咗之後，下一刻我唔知能夠仲有乜嘢可以俾到我快樂。我賭馬更加厲害，我經常踎喺投注站嗰度嘅。最近我行過投注站，我話俾我太太嗱，我以前咧就成日踎喺嗰度馬路邊噶啦。咁我褲袋裏面經常都有馬經，你可以問我攞嘅。咁另外咧，我就經常去好中意搖滾樂，經常去聽啲 rock concert， 希望借助呢一切咧去麻醉自己，俾到我快樂，唔去諗前途嘅問題。另外我好多壞嘅習慣，我講粗口好犀利，甚至作出嚟。甚至我覺得啲男性應該係要講粗口嘅。咁另外我俾色情捆綁得好犀利。當時喺我個床褥下面有啲色情刊物，我經常返到屋企我都會檢查下，我好驚俾我屋企人發現，因為我覺得好醜啊！我好想改，但我冇能力去改。直到咧，有一個同事邀請我去參加教會一個嘅聚會，我聽到耶穌愛我，我聽到有個媽媽，佢有個女，個女因為佢身上有啲好難睇嘅傷痕，唔想佢啲同學見到，但係後來佢阿媽話俾佢聽，呢啲傷痕就係因為保護佢，唔想佢受痛苦，而令到佢有即係一啲嘅永久嘅傷痕。從此個女就好愛佢媽媽。耶穌又係咁樣愛我，佢情願自己受痛苦，唔想我受痛苦，因為我知道佢係神，佢知道我個人係點嘅。喺嗰刻，我就決定信耶穌。信耶穌之後，第二日我照常返工，坐巴士坐喺前面，但係我望出去窗前面嘅時候，我感覺到咧自己嗰種赦罪嘅平安，嗰種快樂不其然喺我心裏面，我想笑出嚟。一個人坐喺巴士笑，好在隔離冇人啫。但係我真係經歷到一種內心嗰種快樂湧出嚟，即係耶穌改變咗我，甚至我能夠去世界好多地方，曾經去過新加坡，去過台灣，去過澳洲，唔係去玩。去嘅時間都好匆忙，同人分享耶穌嘅愛。耶穌嘅愛真係改變咗我。如果用一個罐嚟比喻我嘅人生，以前斟落去嘅係一啲強水，揦到個罐爛晒，斟極都唔滿。但係依家斟落去嘅係蜜糖，唔單止滿，仲係好甜。我盼望大家都能夠得到一個甜美嘅人生。